20年代去到50年代嘅褲款復刻同原版都喺呢一個位置度出現咯。係啦。好，咁啊嚟啦，咁啊今日就有身邊嘅 N Gap 啦，係啦，咁樣咁佢係而家Facebook 一個香港牛仔褲關注組嘅其中一位版主啦，係啦，咁樣啦。咁另一位我麥花臣田元裕係啦，咁樣咁啊都好中意牛仔嘢嘅，係啦，咁樣咁啊今日就請版主 N Gap 咁啊嚟講講一啲牛仔嘅嘢啦，咁樣咁啊會有一啲 Levi's 嘅嘢啦，係嘛？咁跟住另外有一啲可能係其他牌子啊、日牛啊，或者香港一啲出現過曾經都多人追捧、受歡迎過嘅牌子嘅牛仔嘢咁就到底牛仔有乜嘢魅力，令到係咁 keep 住玩落去咧？其實咧，我覺得咧牛仔布咧，我係好唔會係好玩 wash 嘅洗水嘅布嘅，因為我覺得咧一條牛仔褲咧，如果你自己着完之後咧，你操完之後咧，嗰啲紋啊對翻自己啊咁樣咧，咁成個效果就即係屬於你自己一樣嘢，佢可能係屬於你嘅生活啊，或者係屬於你嘅一個狀況啊咁樣，或者嗰期我突然之間嗰幾年我好中意着牛仔褲，其實係一個紀錄嚟㗎，咁唔會係一個你擺低喺度冇牛仔褲咯咁樣，咁但係原來我由細到大都係萌芽咗一樣咁嘅嘢，咁我覺得 one wash 又好，甚至乎 unwash 都好，你着完條牛之後，嗰條牛就係屬於你自己一個，就算你出去揾啲二手啊嗰啲，甚至乎你走去啲二手店或者日本二手店揾雖然都係會揾到同一樣嘢，或者有啲牌子嘅牛仔褲專做洗水啦，咁但係出嚟個效果都唔係你自己想要嘅嘢，因為你自己就算擺一條褲，即係擺一個袋啊，擺一個電話啊，甚至乎而家你擺銀包啊，佢每一樣嘢都係屬於你嘅嘢，而佢係跟住你個生活，跟住擺咗落去條褲度，咁係一個烙印嚟嘅。咁佢會知道啊，原來你呢排用呢個銀包啊，好似20年前用個上坡銀包，跟住就刮花咗條褲，嗰個位就爛咗啦咁樣。原來嗰個鐵牌就係你其中一個痕跡，咁你就會令到自己呢條褲原來係我嗰期我嘅生活嘅必需品。咁呢樣嘢就係我覺得係一個 memory 咯，係啦，就係咁，即係好似一個布嘅日記簿，去記住件事咁樣。係啦，咁啊好啊，咁講到牛仔嘅牌子，應該最出名，全世界第一就應該係 Levi's 啦。係啦，三大啦，真係 Levi's 有 Lee Aranga 咁樣啦。咁當然，如果你 Levi's 有好多更加多嘅故事啦，因為佢而家應該係牛仔褲其實嚟講喺除咗日牛之外，應該佢都仲係一個好主導嘅牌子，亦都佢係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企劃啊，去做好多唔同嘅元素出嚟，或者用新嘅布料，亦都係佢哋可能諗出嚟嘅嘢。咁但係我哋要睇下佢點樣演變成而家一個咁即係。點解三大咧？佢點解咁 hit 咧？佢大喺邊度啦？因為尤其是佢第一條啦，即係1890左右啦。咁佢出咗個手布啦，咁跟住我嚟做咗俾工人着啦咁樣。咁其實幾個牌子都係本身貨唔同嘅人去着。Lee Aranda 即係揸車 Aranga 都係佢一啲 worker 嘅嘢。咁我哋可以而家去講係一啲我哋元年嘅嘢啦。咁佢可以介紹一啲關於元年嘅牛仔褲嘅一啲 detail 啊咁樣，因為嗰個年代嘅嘢就係好貼近佢哋做緊嘅嘢，係佢哋嘅生活嚟嘅。廣告去完啦嘛，咁我哋就而家呢度台面大概應該有10條褲到左右，係嘛？咁就定係講咗呢個咩先？我哋講咗 LVC 呢啲先，跟住先至去引申去下一步。咁跟住我哋台面呢一度係啲乜嘢先？1、2、3、4、5、6、7條。好，咁啊，而家我哋台面呢度咧有7條嘅 Levi's 嘅褲喺度啦，咁樣，咁就由呢邊開始，呢條叫 Number Two 啦，咁就係201啦，咁啊大概係20年代嘅 product 嚟嘅，咁樣，咁啊可以睇一睇啲 product shot 先啦，咁樣。
咁啊，雖然佢係復刻啦咁樣，咁啊，但係20年代係做乜嘢咧？嗰個年代係worker 啦，淘金熱啦，淘金熱啦，啲人去西岸嗰度就去淘金啊，去礦坑嗰度掘嘢啊。主要都係我哋襯 boot 啊，着翻去 boot 啊，比較闊身嘅 cutting 啦，都係。咁佢個重點就係呢啲啦，見到呢啲釘啦，巴黎扣啦，係啦，腰帶位巴黎扣。咁呢啲係咁就當年嘅金屬元素啦，因為佢哋多呢一啲物資喺度，要襟着啊，條褲係要講襟着嘅嚇，因為佢要我嚟工作用，工作要着要襟用。咁呢兩粒嘢做乜嘢咧？呢兩粒就係以前契嚟做呢個吊帶嘅。咁啊，前面咧都會有相對應嘅位置，咁啊俾你攬吊帶啦。咁樣，咁呢個係復刻當年嘅呢個 number two 啊，啲布咧係薄啲，咁啊輕身啲，咁啊佢有兩個唔同嘅物料咁樣啦，貨翻即係俾啲人自己去揀咁樣。如果想厚身啲就買條14.5啦，如果薄身啲咪買條12安咯。咁初初呢塊時都係8安士、9安士咁樣嘅啫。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得意嘅，亦係嗰個年代嘅一個歷史嚟嘅。係啦，咁啊呢條褲啦，咁係啦。嗱，咁當然啦，亦都引申咗另外一啲啦，就係佢哋嘅 detail 亦都冇變過嘅，都係會有布邊啊咁樣，鎖鏈車線啊咁樣啦，咁樣就會令到佢哋即係當年佢哋用最上乘嘅一個車工去做咗一條褲。咁當然啦，而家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佢冇乜作用，但係其實如果呢一啲就係我玩復刻嘅人最中意嘅嘢，就係窄風布啦、布邊啦，再加埋就係有一個鎖鏈嘅車線，咁所以咧連埋個衣車，其實而家都好多人會揾緊佢嘅配件嘅，想要擁有一部咁嘅衣車。係啦，咁啊呢條講完就呢條啦，呢條係乜嘢啊？呢條係一個錯誤嘅企劃嚟嘅，係啦，咁啊到呢條啦，影唔影到個牌上台好啲啊嘛？好。咁啊，到呢條褲啦，呢條褲咧就1937年。好啦，到呢條褲啦，咁呢條褲咧就好得意嘅，咁就而家見到個牌咧就寫住2001，睇唔睇到啊？觀眾朋友，係啦，應該睇到啲啊啦，2001，咁其實咧個 number 咧係錯嘅，咁啊，因為咧當時啊呢條係復刻嘅褲啦，咁樣，咁因為當時呢塊時咧係未有諗住去做復刻嘅，咁佢都冇好仔細咁樣去考究個褲嗰個型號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佢做翻當年咧，都係應該叫501嘅501XX 咁樣啦，兩個 X 咁樣。咁跟住呢條褲就同頭先嘅呢條有咩分別啦？咁樣最大嘅就係睇到呢個袋同呢個袋嗰個位置啦。咁佢咧呢度有粒釘嘅，摸落去刮手嘅。咁呢啲冇咗啦。咁其實佢係咪冇咗？包咗喺塊布後面啫。因為呢粒釘如果突出嚟咧，坐凳係會刮花啲凳嘅。咁啊，當年就好多顧客就投訴呢樣嘢啦，同 Levi's， 咁所以佢就包咗喺入邊啦。咁另外就多咗塊旗仔啦，因為當年佢啲嘢好好賣啦，咁樣咧就有啲模仿啊，即係有啲人抄佢啊成咁樣。咁 Levi's 就想做一樣嘢去睇下自己啲嘢有幾好賣，咁就喺呢條褲嘅呢個位置嗰度咧就開始加咗呢個。大家而家見到好多牛仔牌子都有嘅紅旗啦，咁就係喺1936、37呢啲年代嗰度就加咗個旗仔落去嘅，咁等人一望到有支旗就知道係 Levi's 嘅 product 咁樣啦。
跟住個袋花啦，其實你會見到係可能一個 Levi's 嘅一個標誌嘅圖案啦。咁但係其實佢後尾係改良咗㗎。而家我哋着緊嘅 Levi's 咧，即係55年打後咧，佢呢個位置咧係會有個打交叉位，即係其實佢冇咗中間而家兩個圈去騰空中間嗰樣嘢嘅。咁去到44打後啦，過咗2次大戰之後啦，換咗一個新嘅型號47啊，跟住慢慢去到55啊，咁就會變咗。原來佢哋以前係咁樣一次過一筆過有2條花咁樣就走咗呢個袋花出嚟咯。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哋可以分辨到佢係咩年代咧，就睇呢個袋花你就知道，可能遠處見到個師兄着住，你就知道原來嗰條褲係。原來佢係着緊33、37或者係2021，但係原來有袋花嚇。咁好眼？係啊，會有㗎。跟住你就會望到，因為通常中意牛仔褲嘅人咧，你都會好中意留意人哋條褲嘅袋花，不論咩牌子都好，咩 detail，甚至乎估緊佢係着啲咩年份㗎，即係講緊佢着緊啲咩 cutting。我哋以前都會咁樣去留意咯，咁所以又係一個生活上嘅樂趣咯。咁所以佢影響緊我哋生活嘅。有冇俾人誤會過？冇㗎，我哋以前有啲師兄咧，都係中意牛仔褲，成日望人哋個籮柚嘅，就係望人哋個袋花。會唔會係中意望人個屎忽而繼而喜歡上牛仔褲咧？係調轉咗嗰個先後次序。可能佢係小夫啦，咁但係當然亦都係佢哋會留意個 cutting 啦，因為顯得個 hip 大嘅，咁有陣時都係一啲修身嘅 cutting，可能147年啊，或者66啊，有一段時間佢哋興68606嘅一個好窄嘅 cutting，咁佢哋亦都會有唔同嘅 detail 去令到我哋更加識得多咗牛仔褲啦。咁當然以前討論區啊，甚至乎而家我哋牛仔褲 group 啊，亦都會有好多師兄去介紹呢一啲 detail 俾你哋去認識咁樣咯，係啦。好，哇！呢條好嘢啦，元年到呢條啦，咁呢條褲又有啲特別啦。咁如果頭先聽到阿 N-Gap 講到一個好重要嘅位，就係去望人個絲闊，係啊，係啦。咁冇即係睇下嗰個袋花係乜嘢嘛。咁但係你可以望到呢條褲咧係冇袋花嘅。點解冇袋花咧？因為當年2次大戰咧就物資就短缺，咁所以咧有好多地方咧佢哋都會慳咗去做一啲抽走咗一啲 detail 位置，係啦，去等，因為2戰啦，咁就美國政府咧就要慳住啲嘢使，咁啊出咗一系列相關嘅法例，咁就去規限住點樣做衣物啊。咁唔淨係針對呢塊事，咁係針對全部嘅物料都要去選擇用一啲最低嘅而又可以貨佢哋工作上用嘅物料去做啦。所以有啲釘位啊，即係褲浪底嗰個釘位啊，咁樣好多窩釘都係會散卻咗，甚至乎連嗰個扣鈕啊前面嘅鈕啦，都係用翻佢哋大路嘅一個月桂花或月冠花。呢條就唔係月桂花，呢條就全公司鈕。公司鈕，咁所以咧呢條咧就應該係大戰初期啦。係，因為當時係仲可以用公司鈕嘅，咁啊可以拆開俾大家睇睇啦。咁就未去到月桂花鈕嘅。咁見到啦，咁樣啦。咁同埋頭先講到啦，仲有一個位嘅，咁啊麻煩你揸住先。咁啊37款咧，呢度咧個6萬，好追唔到。咁啊37款咧個褲浪嗰度咧就會有一粒釘嘅。咁我跟翻香港人叫法啦 ，J 釘啦，係啦。咁呢個有 J 釘嘅，呢個咧就冇 J 釘嘅。點解有 J 釘咧？原先都係想襟著襟用，但係當年啊嘛，咁咧可能喺啲野外啊什麼咧，咁凍咧要即係有個火爐坐喺度，營火啦，係啦，營火咁樣啦，咁咧粒釘咧就真係辣下興咧，就真係燒你祠堂嘅，即係 J 釘，即係 J 釘。咁釘突係啦，跟住同埋咧牛仔褲有陣時佢哋係會騎馬，
始終嗰陣時都係一啲屬於 Early America 嘅人啊，早代嘅美國人啦。咁美國人佢哋會喺野外騎馬，咁因為有呢粒釘咧，就會刮親隻馬，咁隻馬就會有一個會令到佢隻眼度出性血。係啦，會令到佢個性情大變啦，咁影響咗佢哋騎馬嘅樂趣。咁所以咧，咁之後咧，經過大戰呢個咧，佢削減咗呢樣嘢之後咧，之後就冇再加翻落去啦。因為佢哋覺得佢哋嘅工作上已經可能佢哋嘅製衣已經再進一步啦，咁所以唔需要靠呢個窩釘去呢粒 J 釘去維持咗佢哋嗰個挺身啊，同埋襟着度啊咁樣，咁所以就換咗另外一個模式啦。咁一陣會再講埋其他款款。即係唔需要 disturb 人哋 F King 係做啊 pocket 都 will be barbecue 嘅。即係係啦，當年就係因為加咗粒釘落去，即係係啦冇 disturb 人哋 F King 咧都會 barbecue 咗嘅。咁啦咁着咗咯，係咯，即係其實嗰個物料上啊，或者製衣嗰一樣嗰個工序上啊，都已經係更加成熟嘅時候，就令到佢可以又喺有一啲地方可以刪減咗。咁當然除咗成本之外咧，就係冇必要嘅嘢，咁可以再轉，亦都係你會留意呢個牛仔褲歷史裏邊其中一個唔同嘅年份嘅嘢，你可以令到啲人原來。啱啱嗰一期啲人已經唔再需要呢粒釘咯喎，咁之後嗰啲款我哋就可以引申落去就下一條啊嗰個位置咁樣咯。咁啊同埋啦，咁呢度有少少追唔追到啊？咁啊呢支旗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係上面同下面係有白邊嘅。咁啊正常嘅都冇嘅，係啦，咁啊少有見到係有白邊嘅咯，係有個披口位咁。係啦，咁樣呢度咁樣，咁啦，咁呢條係真實1942度啦，大概係啦，咁樣嘅褲嚟嘅，咁樣啦。個皮牌都仲 keep 得好好。其實如果以而家擺咗80年咧，呢條褲已經係一個即係古董或者一個歷史，令到我哋去認識到原來42年嘅牛仔褲係咁樣噶。係啊，我呢啲亦都係我哋中意牛仔褲嘅人去走去研究嘅一啲嘢咯。係啦，咁就呢條，我哋再可以下一條咧。咁啊到呢個啦，又喺度擺下啦。咁呢條就又係乜嘢咧？咁樣，咁呢條就你見到都死哇，係啦掛晒牌喎，好新淨喎，係咪新褲嚟㗎？呢條就新褲啦，咁你見到未拆過啲嘢，咁啊未開嚟着嘅。咁呢個咧其實就同佢咧就即係所謂復刻啦。咁呢個就元年呢條元年，咁呢個就復刻品啦，做翻佢出嚟嘅咁樣。咁但係呢一條咧就有啲特別啦，咁樣。咁你見到呢塊咧就係寫住 S501 兩個 X。咁 S 就係頭先講啦，嚇，即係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頭先我哋個內容有講到，咁啊有啲嘢要簡化咗嘅，咁就有個 S 就 for simplified，咁啊簡化咗咁樣。咁然後呢條個特別就日本做嘅，後嚟復刻，咁就呢個位咧影唔影到呢度個牌呢度？平時咧就係紙，平時係皮嚟嘅。咁呢條就用咗紙牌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小特色啦。真實入邊有好少量，全世大概2-3條啦，係用紙牌嘅，咁佢又做翻啦。咁頭先嗰條褲啦，就講緊42年啦。咁其實見唔到有袋花㗎，因為袋花嗰個位置已經變咗唔係車線。咁而家我哋去翻44年，因為物資嘅短缺嘅關係啦，咁冇咗個車花，咁冇車花嚟做乜嘢咧？咁佢哋都要突顯佢哋嗰個品牌㗎嘛。咁始終當陣時都仲有好多人去追捧呢排事啦，或者喺工作上需要啦。咁點解會轉咗呢一樣嘢咧？你會見到頭先所講，佢都仲係，就算我做咗有個圖案喺度啦，但係佢唔係車線，佢係用咗一個油漆印咗落去咁樣啦。
咁就令到雖然我已經係二次大戰物資短缺，但係我都仲係用緊嗰啲 detail， 就令到嗰個品牌裏邊嗰個形象去更加出色啦。咁你會見到呢一個位置都仲係頭先所講1937嗰啲嗰個位置個袋花都未仲係有個交叉線位嘅。咁當然亦都係成本問題啦。用布料當然係12盎司啦，已經跌翻落去，因為物資短缺嘅關係。咁但係咧，就可以望望裏邊啦，因為佢哋係用緊當年啦，二次大戰需要用到啲布咧，就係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佢哋啲當年政府要配備一啲布係配給嘅，隨便派啲嘢俾你，咁你又攞嚟用。係啦，咁又啱使嘅話，咁咪用咗落去咯。咁所以變咗而家好多日本啊、日牛復刻啊，都會抄咗呢一個 detail 去做出嚟，有唔同嘅布料或者用咗唔同嘢得，但係又會有格仔布，令到原來當年係會有呢一個 detail 出現嘅喎，係因為打仗大戰而出現咗呢一個美麗嘅誤會，咁但係後尾就成為咗我哋復刻嘅其中一個 detail，亦都係一個故事咯。除咗睇人個籮柚之後咧，就係掹人個袋出嚟。係啊，係啦，係啊。除褲睇添可能潛落去。3樣嘢啦 ，J 釘啦，籮柚啦，同埋個袋底布。係啦，袋底布。黃標啦就。係啊。係啦，咁啊都係潛落去睇睇你個袋係咩料㗎嘛。咁所以咧，跟住就係呢一樣嘢啦，都係嗱，頭先講緊就係月桂花嘅鈕啦，當年亦都係一啲配給嘅嘢。咁啊，你會見到冇咗品牌嘅標誌啊咁樣啦，咁當然係可以做個對比啊。麻煩你揸住啦。咁啊，所謂係嘛？銘文公司鈕就係咁樣，你會見到有 Levi's 啊，有啲字啊咁樣嘅。咁呢啲係自己做噶啦，即係 Levi's 個公司自己生產噶啦。咁呢啲咧就係當年美國政府派嘅，因為佢啲鐵咧成個國家要收集去做武器去打仗，咁就唔好你又自己生產啲鈕攞啲鐵去做嘢，佢又生產啲鈕咁樣，唔同公司自己生產咁好浪費，佢統一派發。咁所以咧，同埋咧，佢係用緊呢一種就係當時民用最簡單而有做到鈕嘅工字釘，呢種叫做工字釘。佢其實係2支針插咗落去，跟住喺個鈕門度，跟住就用個啤位，跟住就將佢固定咗、勾實咗佢。咁所以咧，佢哋就呢樣嘢除咗慳成本啦，當年需要慳成本之外，就係要令到其實我都係喺最慳成本嘅情況之下。而又喺嗰個政府嘅配給之下，我做到一條好耐用嘅褲俾啲市民去使用啦咁樣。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就算連佢啲撞釘本身佢哋已經係去到40年代嘅時候，佢哋個物資都已經好短缺。37年嘅釘都仲會見到佢哋有一個釘嘅有字樣，但係咧去到44年呢啲時間咧，連呢啲字樣都收埋㗎啦。佢只不過喺個袋後邊呢個釘個底呢個位有佢哋嘅牌子嘅嘢。咁但係咧37年嘅時候咧，都仲有成個牌子呢一嚿嘢。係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我哋係玩牛仔布嘅一啲樂趣啦，跟住話撞釘啊、褲鈕啊，甚至乎旗啊、皮牌啊，佢哋亦都有唔同嘅一啲 detail， 令到我哋原來呢條褲有一個故事嘅喎。因為有陣時買褲嘅，有啲人中意買 cutting， 但係亦都有啲人中意一啲故事。你買嗰樣嘢究竟係你為咗啲乜嘢？我點解會中意牛仔褲咧？我亦都會有我嘅故事出現咯，亦都係可以引申係呢一樣嘢。冇錯，咁啊啱嗰條就44度啦，係啦，咁就大戰啦。咁啊戰後啦，咁啊呢塊事都冇停過步去生產嘅。咁又有一條好嘢喎，呢個上台好，好，咁呢個咧。好，咁啊呢條就頭先講完一啲40年代嘅嘢啦，咁啊到呢條啦。咁呢條頭先版主 N Gap 講咗啦，呢度有一個交集嘅位，
咁同埋你見到咧，如果大家有留心睇咧，呢兩條線咧係好平衡嘅，因為佢已經唔再係用頭先講30年代嘅衣車去車㗎，以前係一支針車完一行就車第二行，咁佢而家係兩支針打孖咁去車，所以咧個距離咧係平衡嘅，係個弧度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就咁樣啦。咁呢條大概係1953年嘅真品咁樣啦。咁咧50年代咧係一個幾有趣嘅年份嚟嘅，咁樣咁啊，因為咧好多物料上面嘅轉變啊，都喺呢個年代嗰度有出現嘅。咁啊，呢條係皮嘅牌啦，呢塊皮嚟嘅，係啦，咁樣啦。50年代亦都係一個好標誌性一個牛仔褲一個里程碑嚟嘅。50年代開始嘅牛仔褲啦，過咗呢個2次大戰之後咧，你會發覺佢開始出咗條54501啦，就係用拉鏈嘅。佢哋唔一定要再扣鈕啦。我哋原來拉鏈我哋都好成熟啦，咁所以咧佢就會轉咗有兩邊啦，一邊就我中意都係仲用扣鈕嘅，另外一邊咧就係用拉鏈嘅。咁所以咧拉鏈嘅牛仔褲咧喺嗰個時間咧就引申咗出嚟咯。係啦，就唔一定係我一言堂全部都係着扣鈕嘅牛仔褲。咁當然啦，而家好多人都仲追捧緊扣鈕嘅牛仔褲，因為出嚟個紋又好啦，個褲嗰個位置啊，即係前面嗰個啲紐紋出咗嚟咧，亦都多一種 detail， 亦都對於你嘅生活又多一個樂趣咁樣咯。係啦，咁啊後面呢度啦，咁粒釘就50年代嘅款式啦，咁就同40咧又有啲分別喎，真係睇啊！40年代咧，粒釘係咁嘅，拱形啲嘅，如果鏡頭一個咁樣係啦，拱樣嘅喎，咁呢個咧就FAB 係平面嘅，係啦，咁啊。同個電視個發展都一樣，以前就拱形嘅，而家就平面嘅。OK，咁啊 cutting 方面亦都會有變咯，因為50年代嘅牛仔褲就去翻一啲比較闊身㗎啦，因為經歷咗44啊、47啊之後咧，47其實開始已經係高腰少少，同埋個型就會收腳翻啲啦。咁去到50年代嘅，咁嗰期就會係用翻可能放翻 worker 佢哋啦，真係做工作啊咁樣啦。咁個褲型咧就會變翻係一個闊身嘅 cutting， 咁所以令到佢哋着得落去舒服嘅時候，亦都可以令到佢哋開始有配搭啊。因為嗰陣時開始應該差唔多貓王嘅年代啊咁樣，咁佢哋James Dean 啊咁樣啦 ，James Dean， 跟住佢哋着緊都係啲牛仔褲嘅嘢。已經將佢哋大戰後由一個我哋做 worker， 我哋做工作上嘅嘢，就演變成我而家係一個 fashion， 即係我係着出街㗎啦。我呢條牛仔褲，我着出街就係我着呢塊時咯，我着呢粒，我着 Wrangler 亦都可以嘅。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 detail 佢係冇變，但係 cutting 佢哋喺呢度轉變緊，可能諗緊佢哋個營商嗰個諗法，亦都會有唔同。或者係因應嗰個時代去將嗰條褲去變唔同 cutting， 原來我有啲客人反映喎，佢會覺得啊，原來我哋大髀位可能有啲人比較闊啲，想做條闊身啲，令到佢哋可以加入着呢排時嘅行列，咁所以佢哋就會令到啲 cutting 開始有比以前就會有唔同嘅轉變咯，所以會引申咗後邊有68606啊、71501啊咁樣，83501咁樣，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cutting 去改造，咁亦都令到佢哋因為客人反應啦，或者係因應個時代而令到佢哋將呢個牛仔褲嘅層次去升華咗咯，唔淨係 for worker， 咁可能已經係原來我哋已經開始 for 呢個做呢個時裝啊，向時裝嗰樣嘢，原來牛仔褲係可以成為一門時裝，可以襯衫，可以做其他嘢。咁所以咧，50年代呢一批嘅褲咧，其實係改變咗成個牛仔褲界嘅生態，係啦。咁啊呢條啦，另外咁啊有呢條就寶中之寶啦嚇，我嘅係啦。咁呢條就都係一條圓鏈嚟嘅，咁就劈爛咗啦。咁啊喺呢
呢啲邊位啊，或者嗰個質感影到入鏡都應該睇到咧，佢就唔再係皮嚟㗎啦，就係紙嚟嘅。咁50年代後面咧，即係尾期啲咧，就會開始就用紙嚟到去做呢個皮牌啦。咁啊冇再用動物嘅皮毛去做啦，咁樣。咁啊呢條係仲未着過㗎啦，真係50年代元年啊，係啦，咁就到而家咁就即係有70幾年啦，70幾歲嘅牛仔褲公公啦，係啦，係啦。點賣啊？點賣啊？點賣？好似有張單喺入邊。當年好似而家呢度，可以睇睇當年個價錢啦，80萬 yen， 80萬 yen 係啦。真係大軟飯。係啦，咁樣啦，咁就80萬 yen 啦，咁啊。一條元年全新嘅，其實真係好難揾到啊！你要佢肯賣俾你先得，因為一條元年嘅褲其實以前美華士亦都可以會有好多元年嘅褲。喺70年代當年啊，20幾年前其實曾經佢有一批係6-7千蚊嘅元年嘅70年代嘅 Levi's 買。你諗下，如果當年呢一條褲去計係幾多錢？80萬yen而家講緊係44萬幾蚊港紙啊！你諗下，而家我哋買條牛仔褲，買條501 899，甚至乎可能有啲係特價699，咁都係叫501。但係呢一條元年咧，你摸上手嗰種個手感係當然因為佢哋嘅製衣已經唔同咗啦，但係你摸落去嗰個你又嗰個樂趣又突然之間走翻出嚟，你一見到呢啲布咧，你就會好開心。好開心，真係80年代嘅80年前啊，嗰個質感同而家嘅係好唔同下嘅。係啊，你會見到其實佢呢一個位置啦，佢車落去嘅時候佢捲埋咗呢個位置。咁但係其實有陣時嗰個年代嘅製衣就係咁噶啦，缺陷美而家日本有牌子亦都做緊噶啦。我覺得呢個缺陷美係亦都係我哋樂趣一部分，因為你買一條褲，而家可能你走去買一件衫，你都會同個 sales 講可唔可以攞第二件、攞第三件俾我。但係當年我喺我嘅當年嘅人啊，走去買條褲，我係愛嚟翻工着，或者係我嚟做 fashion 嘅，我係唔會理呢一個咁嘅缺陷嘅 detail， 而買咗翻去嘅時候，究竟發生緊咩事咧？但係我翻到去，我退完章之後，呢條褲點解呢個位係咁樣㗎？以前可能年紀細嘅時候咧，呢條褲 damn 嘅，但係而家你又覺得反而會欣賞呢啲幾好喎，我幾中意呢樣嘢喎，我直頭唔介意我 show 出嚟，甚至乎我選擇唔改條褲先，因為呢一個缺陷美咧係當年啲工廠出嚟嘅時候，佢哋過到 QC 而又出到嚟賣喎，咁但係着咗上身，你又唔會有少咗忽肉嘅，我覺得 OK 啦咁樣。咁點解唔欣賞呢個缺陷美咧？咁有陣時呢啲亦都係人生哲學嘅其中一種。好啦，咁跟住咧呢一條元年啦，又揾翻條復刻先。復刻係啲乜嘢咧？咁呢條咧就係一條55501啦，50年代55年嘅一個 cutting 就係咁。你見到哇29寸腰，其實個 cutting 都比較闊身啲。呢條就55啦，咁所以咧佢係五廠嚟。五廠嚟㗎，一陣我哋先講廠同埋講裏邊嗰個洗水廳。即係呢個係真身，呢個就係替身。替身係啦。咁當然佢係最靚嘅替身，咁多年我都覺得呢間廠做嘅嘢係最靚嘅。咁5501啦，咁你見到其實袋花亦都係頭先所講，已經係有個交叉位咁樣，就已經係做咗一啲，即係佢哋喺紡織上已經係再成熟咗嘅嘢。咁但係咁呢條褲係啲乜嘢咧？其實牛仔褲有陣時你會摸上手，中意牛仔褲嘅人，中意玩古着嘅人，你會中意拎條褲上手去摸。有陣時會走去聞，係你會覺得嗰個手感係唔同㗎。而家你買佢唔係唔好，只不過佢哋用嘅物料上已經可以再去一個高峰。但係我始終都係中意呢一種摸落去有種手感，有種叫做豬毛啊，即係你會見到其實條褲上邊咧，你會見到有毛喺度嘅，即係你會見到有紮毛喺上邊㗎。嗰一種叫做
即係啲以前啲舊一代玩牛仔褲嘅人叫做豬毛。係，你會見到成手布上面係有啲白色嘅毛毛喺上邊嘅，呢一啲就係好靚。咁但係咧，而家咧佢哋要做到好圓滑，佢哋只會模仿翻個 detail 啦，但係就唔會模仿翻嗰一種布嘅質感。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哋嗰種嘅點解會有人會揾翻一啲舊嘅復刻嘅款啦？就算我可能未必會買舊款嘅元年嘅褲款，我未必揾到㗎，因為揾到你未必會着，亦都好似頭先咁有收藏家喺度啦。咁但係調翻轉，如果我走去買嘅話，我想着嘅話，我呢一條褲原來喺呢一間廠度出現咗呢一種物料，而個 size 又啱我嘅，揾到個靚價，我覺得好開心嘅呢個。你揾到一個喺555廠，即係呢間華倫西亞嘅廠，華倫西亞啦，喺美國呢間廠嘅布，其實係而家越來越難揾到佢，咁所以咧見到佢嘅就唔好錯過佢啦，見到佢啱價去啦。501。咁啊，除咗復刻嘅嘢之外，你都好似有啲慢慢。佢唔淨係再做復刻嘅時候嘅一啲 product 係嘛？即係睇到牛仔嘢點樣由工裝開始跳出工裝以外嘅框框係嘛？係啊，其實牛仔褲咧可以有好多種，咁當然亦都佢哋會即係好多唔同嘅牛仔褲品牌，亦都會有創新啊！亦都喺2000年打後，其實佢哋諗緊去一條出路啊！因為牛仔褲有陣時就會俾人覺得好唔返工着咯，好老土啊咁樣。咁但係點解佢哋會去騰出一個空間，令到佢哋會令到愛上咗牛仔褲咧？到而家牛仔褲其實佢哋都喺某個位置上有一定嘅地位。咁2000年啦，我會講一講先啦。2000年咁，因為其實咁當然亦都係因為木村拓哉啦，木村拓哉令到啲日劇啦，咁佢會着牛仔褲嘅。佢係一個好中意牛仔褲嘅人，亦都好多人講係佢成日都唔洗褲嘅人。周杰倫亦都係。咁但係2000年咧，佢就出現咗一樣好破格嘅嘢啦。呢條立體嘅Engineering Jeans 呢條就係第一代嘅立體車線嘅牛仔褲，已經唔再係我哋以前用布邊啊、窄風布咁樣，完全係根據人體嘅線條走去着上身，咁令到牛仔褲就變咗係一種時尚嘅嘢啦、fashion 嘅嘢啦。又會見到係喺後邊啦，其實佢都會加翻一啲 vintage 嘅元素啦，有翻個巴黎扣啦，咁跟住咁其實個袋單袋，因為以前其實最早期嘅 Levi's 係單袋嘅，係咁所以咧就變咗佢用咗以前嘅 detail，就愛嚟再做咗一啲新嘅元素落去啦，咁令到佢哋會有一批新嘅可能後生仔會諗，牛仔褲原來我唔係我以前咁老喎，仲着501啊，唔係啊，但係我而家又有一條咁嘅新嘅款去俾你哋去試喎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亦都有幾個唔同嘅品牌嘅牌子去做呢樣嘢啦。咁其實條褲有好多啲 detail 都係你會頭先見到我哋一啲所謂元年啊，甚至乎復刻款會出現啦。你見到佢最扣其實都有㗎，最釘一樣都有。咁但係個布料上佢已經係好成熟啦。咁啲 tag 裏邊亦都會有唔同。同埋你會見到佢真係做得好立體，個膝頭哥位佢就會做翻去落去令到你一坐低嘅時候，你見到木村拓哉影嗰張相之後，你已經無奈即決，我要買佢啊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就係咁咯。咁啊呢啲咧，另外呢啲咧，呢個咧嗱，咁跟住咧我就講一個啦，呢應該係一個大概2002年左右嘅企劃，因為呢個係2000年嘅款。咁呢一樣嘢係咩咧？咁當然啦，呢排亦都係好中意同其他品牌合作，好樂意去做嘅。咁呢條話孖煙通好闊咯，咩嚟㗎？咁其實就係同可口可樂當年有一個合作啦。其實喺71可以買到嘅。件 T 恤我冇拎到嚟，呢一條就係一條孖煙通，你會見到其實佢係個元素就好簡單，我個褲紐釘呢排時嘅釘，同埋我呢一個可口可樂嘅樽。咁呢一樣嘢就係令到佢哋雙方嘅品牌可以衝出國際之餘，亦都係食住當年啱啱2000年頭啦，佢哋做合作嘅，即係一啲 crossover 嘅嘢。因為當年其實 crossover 係一件好大件事嘅。你見到日本好多品牌去合作，其實佢出件 T 恤可能出30件，或者出條褲係買10條㗎咋。咁但係咧
開始成熟嘅時候，佢哋亦都有諗過錯，原來兩個品牌唔係互相競爭，可能我哋互相合作、互利共生咧。咁就開始引申咗而家好多唔同嘅牌子去合作咯。咁所以呢條孖煙通咧，雖然咧佢唔係好貴，我記得當年唔知40蚊、40幾蚊嘅換嘅啫。咁但係佢呢個亦都係一個時尚界嘅里程碑咯。咁唔一定係牛仔褲還牛仔褲，可樂還可樂。咁但係我兩個擺埋一齊，引申到而家你見到其實全部啲飲品都可以同佢哋合作咁樣嘅。咁啊，呢個原味原係嘛？你會唔會操貓須啊？呢條操唔到貓須啊！你係咪諗住有興趣嘅觀眾，即係喺 PM 嗰度留言原味咁啊，原味抽出嚟送俾大家。原味係啱鏡頭出面除落嚟講嘅啫，我而家都咁樣揸住。索一索舒筋活絡係咪？係啦，咁啊，你會唔會簽埋名原味寄俾人？原味寄俾人，會唔會黃標啊？呢個又咁好攰麗來，成件事好攰麗來。跟住我唔講褲住先。哇！呢對嘢係咯喎，頭先所講鞋款，其實開始喺2000年嘅時候開始有啲合作啦，開始有唔同嘅層面。牛仔褲唔一定擺喺條褲度，唔一定擺喺件牛仔褸度，佢哋會將一啲元素擺落去其他地方度，同埋佢會做一啲合作嘅款。咁初代咧係講緊啲乜嘢咧？鞋呢一對鞋係咩咧？哇 Adidas 嚟啫嘛，牛仔布關咩事啊？其實佢係第一代 Adidas 同埋呢一個 Levi's 嘅合作。咁當年仲係未係好成熟一啲兩個品牌合作版嘅時候咧，佢哋就破天荒去做咗呢一個合作。咁呢對鞋當年我記得翻嚟都差唔多2000銀港紙，當年啦。咁但係係一對好靚嘅鞋，佢呢對鞋叫做 Italia， 就係用咗 Adidas 嘅鞋款啦 ，Italia 呢個鞋款啦，跟住咧就換咗呢一個牛仔布啦，而牛仔布就係 Levi's。咁你會見到其實後尾10年前你會見到Jordan 4啊，都會有 Levi's 嘅合作啦，有3隻色咁樣俾你去揀咁樣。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原來佢已經涉及咗去呢個潮流裏邊嘅時候咧，你成身着牛仔嘢，咦？以前我好似爭對鞋喎，我都係着 Converse 啊，會着一啲可能 Stan Smith 啊或者係 Superstar 嘅嘢。喂，唔係啊，而家甚至乎我連鞋都係有 Levi's， 當然曾經 Levi's 都有出過帆船鞋啊，或者而家都有出鞋嘅。咁但係亦都喺2000年頭，其實佢有對係同 New Balance 嘅合作過嘅999，我講到我碎咗，白色嘅鱷魚皮。咁但係呢一對我相對比喺嗰個時間係標誌性再強啲咯。咁但係而家 keep 到而家都仲係嗱，我唔知我呢幾年冇着過，但係嗰個鞋款個型始終佢未碎，即係佢同佢個品牌一樣，嗰個維持力係好強。咁所以呢一對鞋咧，亦都係我人生10大好中意嘅鞋嘅之一。頭先打乞嗤嗰個使唔使嚟過定點？人哋對鞋咁樣，唔使就再繼續去啦。好，哇！呢個有啲記憶啊，你嗰陣時。呢個啊，呢個係啲乜嘢咧？嗱。呢條褲咁當然啦 ，Levi's 開始接觸咗日版啊，即係佢哋開始將嗰個日本牌子去合作嘅時候，咁佢哋會有同唔同品牌去合作啦，甚至乎有 BM 或者佢已經有條係大戰版後邊有好多原子彈嗰個合作嘅系列啦。呢排俾人吹捧到好犀利啦。咁係啲乜嘢咧？呢條就係Fatman 啦，即係 Phenom 嘅藤原號啦，日本啦潮流教父藤原號嘅一個合作款。咁但係咧，佢唔淨止係一個合作款嚟嘅。咁呢個圖案係啲乜嘢咧？佢叫做AFFA 啊。佢其實呢個企劃咧係同另外一個設計師係阿高橋盾先生嘅一個合作。咁佢哋嘅衫就係會有呢個圖案啦。咁唔止好似平時咁樣會有閃電嘅。咁吸引我去入手係啲乜嘢咧？當然除咗呢個係日本元素啊，藤原浩高橋盾之外，佢最重要係咩？粉紅色嘅步邊車線。咁亦都會包括埋佢側邊有一個 Tailor 嘅拉鏈啦，而褲腳亦都係粉紅色嘅，係啊。咁當年如果以呢一種顏色係相對破格嘅，
我哋嘅所謂嘅粉紅色嘅布邊咧，係其實喺以前嘅一啲 LVC 裏面出現，但係佢只不過係一個越嚟越淡色嘅褪色嘅布邊嚟嘅粉紅色。因為後尾佢又變成咗紅色，即係而家你哋會見到，甚至乎連 Uniqlo 都會出到嗰一種紅色布邊啦。但係佢哋嘅元素就去咗一個，開始有啲 fashion 去潮流啊、日系啊咁樣。咁藤原浩好中意會袋住，點解會有個拉鏈咧？佢以前會將頂帽會放喺個袋邊側邊，佢有一頂類似係嗰啲畫家帽啊嘅帽嚟嘅 ，Good Enough 有出過嘅。咁跟住咧佢就會擺喺側邊。咁當年我有呢頂帽，但係我唔係愛嚟袋頂帽啦，我愛嚟袋咩嘢？袋 PSP。哦。搭車嘅時候就喺個袋度，所以咧佢係一個咧唔需要攞一個袋出嚟去帶多樣嘢出街，係啦。咁但係我就喺個側邊有個袋，我就可以袋到個 PSP 出嚟。呢條褲本身就係原色就係咁樣嘅，但係經過着咗幾年之後咧，就會變咗生活嘅足跡啦、電話啦。褲袋呢度會擺咗，你有跪低，你會個膝頭哥啊，會有開始有啲洗水紋啦，即係自己會做咗啲貓鬚出嚟啦。你會見到條褲，因為你拉得太低啦，咁跟住就會出現咗呢啲位磨得多，就會有磨蝕嘅跡象啦。當年中意陳冠希系列啦，就會 roll 腳着7分啦。咁其實而家都係影響緊成個潮流界，都係呢一樣嘢。咁當然亦都係陳冠希亦都有出過新嘅牛仔褲啦，呢排時。跟住你會見到使用嘅痕跡啦，因為你會擺嘢個標袋位，你會見到係個顏色係會比較淺色，同埋佢哋好中意又係啦，呢個位置佢哋會扣一啲accessory 會喺呢一個位置，咁所以亦都會包含咗呢一個扣，所以佢由一條 unwash 着到去洗咗水。你見到個線啊，其實都會爆埋，因為嗰陣時你擺銀包啊，甚至乎你擺個散紙包落去，佢會磨蝕。呢個亦都係我嘅痕跡。原來呢一個2008年買嘅嘢，17年後我拎翻出嚟，我係有一個故事。所以牛仔褲係影響緊我哋嘅故事，係。所以呢個亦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跟住就到你呢條啦。係啦，跟住就開始啦。咁呢條係嚇？而家先正式開始啊！嗱，冇錯，頭先嗰啲現草得順嚟嘅。呢個係乜嘢咧？哇！係咪牛仔褲嚟㗎？唔係啊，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技術上嘅一個 update。佢係一個當然啦，渡邊順嚟啦 Junya Watanabe 啦，跟住嘅合作款嘅牛仔褲，即係格桑川久保玲啦嘅一個弟子。咁佢自己做一啲嘢，咁早排咧，其實佢呢個牌子做咗啲乜嘢咧？就同日本啊 Burberry Jean 啊藤原裕啊合作，亦都係出咗一條咁樣 fake 偏嘅牛仔褸同埋牛仔褲。咁點解要拎呢條褲出嚟講咧？因為其實呢條褲係幾時咧？佢真係有出世紙嘅。佢話俾你聽，其實呢條褲係2011年做，只不過2024年佢哋用同一個做法做咗第二樣嘢。咁佢哋好前瞻啊！你會用到一樣呢個技術，原來將一條棉褲變咗做一條牛仔褲。你遠處望啊，話牛仔褲咩嚟㗎？原來佢係一條棉褲嚟㗎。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哋兩個合作嘅一啲嘢啦，咁格桑啦、Watanabe啦、咩啦，跟住細碼係啊，細碼其實好大32腰㗎啦。咁但係你望到裏邊其實佢係一條棉褲嚟嘅，但係成個外表咧，你會見到佢係啲咩咧？你咪棉褲，但係佢係成條牛仔褲咁做到洗水嘅喎，咁所以係一個幾特別嘅嘢。佢個範疇已經唔在於喺牛仔褲上面，但係佢又要將個元素擺翻落去。咁點樣擺落去咧？擺喺個皮牌度。其實佢有個皮牌，再加有一個布牌，咁佢有啲 detail 位俾你睇到，跟住再加埋佢個旗又亦都喺呢一度。碧衣嚟㗎，其實當年我哋好老啊。點解好老？因為而家啲人淨係叫佢做 LVC， 但係其實我哋以前叫佢做碧衣，因為呢排是有大衣，亦都有細衣。個衣字你會見到兩個係唔同嘅，個時代唔同。其實應該係咪差唔多80年代佢轉嘅83個旗，已經轉咗68嘅時候，70年代啊，70年代70年產期嗰期已經轉咗細衣啦。
所以你會見到有比較，由母期啦到大姨期啦，就去到細姨期。咁你會有唔同嘅時代，你就會知道而家好多都因為想出翻啲合作款 ，beam 晒嗰啲啱啱近期出嗰啲，全部都用翻 Big E 嘅期。我哋就叫 Big E， 而家就叫 LVC， 即係要跟翻佢原著啊，跟翻佢哋嗰個 detail 去做呢一啲嘢啊咁樣。咁亦都冇所謂嘅，咁樣佢哋百花齊放，我又覺得冇問題咯呢樣嘢。咁但係我哋玩開牛呢班人咧，就中意有啲唔同嘅，睇到唔同 detail。可能我見到個人着住條細衣嘅。但係原來佢嗰條係原版嘅71501，咁其實我哋都 respect 佢，因為佢哋真係做得好好嘛。佢哋將呢樣嘢傳承咗落去，我亦都有啲師兄係直頭係令到啲小朋友都會着緊呢一啲復刻嘅 LVC。可能講緊幾歲啊？Ben 張啊，嗰啲連個小朋友都係着緊呢啲嘢，即係3、4歲咁。3、4歲已經係着緊嗰樣嘢，咁亦都係佢會出好多唔同周邊嘅產品去介紹翻呢塊事去推廣佢啦咁樣。咁除咗我哋會買呢一啲褲啊，會買牛仔褸啦，會買牛仔恤啦，甚至乎佢 T 恤大個 logo 咧，亦都係去推廣品牌之外。咁其實佢亦都會出咗一啲周邊嘅產品，例如佢有啲散紙包啊嗰啲。以前我喺Supernova 啊，喺利時啊，有嗰個係歐洲版嘅，係好靚嘅。我用到爛咗條拉鏈，我唔捨得㗎，但係最後真係載唔到嘢，所以我而家就成為我嘅收藏品。咁亦都可以講下啦，喺香港專門店可以買到嘅嘢。哇！呢個係啊，佢一定要瞓喺度㗎啦。出嚟啦佢。係，佢有啲歷史嘅呢個。其實咧，呢兩隻公仔係點樣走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喺屯門市廣場買嘅呢塊事。咁佢係啲乜嘢咧？就純粹係啲周邊產品咯。咁你買得多，你可能會買 Levi's 嘅襪，會好似我有條孖煙通，會買 T 恤，會買褲。咁但係其實佢周邊有其他嘢出現嘅時候，好多人未必我係呢樣嘢擺冇嘢啊。你即係等於而家你買隻 Burberry 擺喺屋企啫嘛。但係嗰陣時就已經有呢個心態嘅時候，就買咗翻屋企咯。咁就出邊個膠喎已經甩咗㗎啦。咁但係佢有一男一女，咁原來儲齊一對咯。咁令到佢哋呢樣嘢就係推廣佢哋牌子上嘅嘢。你見到其實佢個頭嗰啲嘢已經封晒塵嘅。其實佢已經廿幾歲㗎啦。我記得差唔多03年。N3BP 出嘅時候啦，嗰一個系列出嘅時候，就佢出嚟賣嘅，咁所以見到佢哋幾得意喎，咁啊買翻屋企儲下啦咁樣，咁一儲就儲咗廿幾年就擺咗喺度，咁當然啦，佢哋亦都經過歲月嘅磨練啦，封晒塵，咁但係呢一個亦都係你中意呢一樣嘢嘅時候，你除咗顧及咗我自己着上身嘅時候，我幾中意佢周邊嘅產品，即係等於有啲着日牌嘅人會買 Burberry 擺喺屋企一樣，擺隻1000% 冇位啊，400% 咯。甚至乎我中意擺隻100%，擺個50% 鎖匙扣亦都可以。咁豐儉由人之餘，亦都係佢令到佢推廣到呢個品牌。咁我覺得喺牛仔褲裏邊，佢做得呢一樣嘢比較多嘅，因為其他品牌就相對比較少。咁當然日本牌子就做得多啲啦。你喺岡山啊，甚至乎喺倉敷啊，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牛仔布嘅嘢，嘅產品。咁但係如果你係做一個元祖，我一個 Levi's， 我本身已經上晒岸嘅，我基本上 top 㗎，咁但係我點解會出呢一啲嘢咧？呢個就係佢就係維持嗰個品牌嗰個活力啊！佢唔係核心價值，呢啲唔係啲咩錢，但係當你擺喺屋企嘅時候，其實個個擺 Burberry 嘅時候，你擺咗兩隻 Levi's 喺度，啊呢兩隻咩嚟㗎？咁得意啊！我話你攞順手睇下，冇所謂，係咪？咁又唔係特別好昂貴嘅嘢，但係呢一樣嘢你望到嘅時候，好似未見過喎，咁佢就係你個朋友嚟㗎啦，成為朋友就係咁咯。你 roll 緊啦嘛？好，咁啊呢條就唔係呢塊事啦，我而家手上呢條，咁但係呢條咧就係一個我好中意、覺得好有趣嘅一個日本牛仔嘅牌子嚟嘅。咁啊個名就影到叫 Gardner， 咁咧大家可以睇下影到呢支旗仔，係啦。呢度啊？呢度得唔得啊？呢邊得唔得？擺台有啲，擺台呢邊咗佢，跟住就有個比較，係啦。
咁啊，睇唔睇到咧？佢就好似 Levi's 嘅，其實真係因為佢要做得入少少啦。其實佢唔係 Levi's，佢係直木先生個姓啊 ，Uekis 讀 Ueki 啦 Ueki 啦，咁佢就特登做到同 Levi's 嗰支旗咧係好近似嘅，好近似嘅。致敬到好極致啊！我覺得佢係喺玩 Levi's 嘅人，佢布料都係。可能佢咁巧，即係日本姓拼出嚟寫 Uekis 啦。第二個牌子或者第二個人做唔到噶啦，做唔到，因為佢排出嚟咧打直嘅話咧，其實係同 Levi's 嗰個寫法咧係好似嘅。咁同埋啦，呢條褲其實暗藏一個 Levi's 嘅袋花喺度嘅。咁因為咧呢個就涉及版權問題啊，咁咧佢就加咗啲嘢落去。咁但係咧一啲玩家忠實玩家咧，好多時咧可能會將呢條挑走佢，咁就得翻而家呢個海鷗線咁樣咧，咁就好似一條 Levi's 咁樣啦。係啊，佢嘅布料係做得出色。其實你近睇亦都有豬毛㗎，即係佢好近似555廠呢一間廠做嘅一個 product。咁所以當年好多人去追捧佢縮嘅率啊，佢即係佢洗完之後去縮嗰個縮水嗰個縮率係同55廠嘅 Levi's 係好近似。當年你試咗上去嘅時候，佢真係好挺，即係我着上身嘅時候。跟住如果你翻去洗完之後，真係差唔多去到寸半至2寸，即係當然落機洗啦。咁當然我哋而家只會係可能浸洗啊，浸30分鐘換水，再浸多一轉咁樣，用40度樓下嘅水去浸，咁你會令到佢縮得少啲啦，同埋令到佢挺身啲，方便我哋去操牛咁樣嘅。咁啊，關於一啲頭先講到復刻啊，或者日牛啊，同埋其他嘅牛仔牌子，咁就敬請留意之後嘅集數。有興趣嘅觀眾不妨留言啦。係啦，話俾我哋聽，想睇啲咩？咁我哋會繼續講嘅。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好多謝版主 N-Gap 嘅訪問，唔係多謝你哋聽我吹水。係啦，咁啊呢條啊最近搞緊，我知啊，係啊嚟緊阿正木神又嚟了。咁啊相當之好。有興趣就留意埋我哋嗰個 Facebook 嘅牛仔褲專頁啦，因為裏邊有好多師兄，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咁所以咧，唔係我唔係我哋兩個講晒，因為裏邊好多專家，佢哋會有唔同嘅分享，咁令到我哋喺呢個範疇裏邊學到更多嘢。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俾啲資料出嚟，佢哋亦都同一時間俾啲資料我哋，咁我哋先至可以將呢一個運動啊，即係呢一個嗜好可以推廣多啲俾其他人。因為而家容易過以前討論區，你 Facebook 可以好多人，全球可能有 follow 我哋個 page 嘅人啦，咁可以佢哋會學得多呢一啲嘅知識。佢可能住喺英國，可能住喺美國，或者甚至乎喺內地啊、台灣啊，都知道有牛仔褲呢樣嘢，原來有操牛呢一個活動嘅喎，原來係一樣有意思嘅嘢，而唔係我買咗條牛翻嚟，我有錢我就買咗翻嚟擺喺度咯。咁但係着咗落去，你先有你自己嘅故事，係啦。好，咁啊，多謝你，多謝晒。喂，有 feel 喎，呢個好似準備，係咪？再嚟個認真。